Hello，我叫阿簡，聖道會嘅 EMDA。畢咗業，我入咗呢個行差唔多3年啦，自己覺得係好開心。做咗咁耐，發覺多元族裔嗰啲朋友揾唔到工啦。咁我自己有一個 case 嘅，係一個多元族裔嘅朋友嚟嘅。咁佢揾唔到工，咁最後係佢都過咗嚟 seek help，咁我都盡力幫佢嘅。最後我同佢上一啲中文堂，教佢一啲工作上面學嗰啲中文。我自己係讀一個本地學校，所以中文都幾好嘅。我幫咗佢之後呢，我自己又覺得好滿足、好開心。咁我都想多元族裔去學多啲中文啦，可以幫到多元族裔嘅朋友揾工。我想講翻我自己嘅揾工嘅經驗啦，揾一啲保安嘅工作嚟嘅。其實個僱主又話點解留鬚嘅？僱主覺得留鬚係唔得睇，所以最後佢都唔請我。我叫 Oscar， 我就係聖道會嘅項目主任，我負責 Peter Success 2.0。Peter Success 2.0咧係就係幫多咗族裔嘅年輕人，幫佢哋出咗嚟可以幫到揾工啊，或者可以入到去大學。我哋服務咧就係幫年輕人揾翻佢哋 career pathway 咧，仲要咧我哋會揾好多公司一齊合作咧，就係揾實習機會俾呢啲年輕人嘅。我哋收到一個 case 係印度年輕人啱啱讀咗去阿蘇，但係揾唔到邊一個行業會啱佢，所以佢參加咗我哋嘅服務。我哋帶喺出邊試下沖咖啡，我哋就係幫佢揾翻邊一個行業會啱佢嘅。最尾我哋 Hong Kong 咧入邊揾到一個實習機會，而家佢就係負責 CSR。要相信自己，冇放棄每個機會。喺我哋嘅前線經驗裏面見到一啲多元族裔嘅朋友仔，如果家庭可以俾佢哋由細到大就已經入咗去一啲主流嘅學校裏面度讀書，佢哋學好中文，將來競爭力咧一定會大大咁樣提升嘅。咁當然啦，佢哋喺中間一定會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其實作為一個僱主嚟講，多元族裔識得中文一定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但係咧並唔係唯一一個最重要嘅因素。我哋都會用一個半杯水嘅故仔嚟做一個比喻。多元族裔嘅中文其實就我哋會見到係一個冇水嘅嗰半杯水，但係其實我哋見到依然仲有滿滿嘅嗰半杯水，正正就係多元族裔朋友仔佢哋可以發揮到嘅力量。睇返而家香港嗰個人口情況，多元族裔嘅朋友仔佔咗我哋人口大約8%。咁喺呢個嘅情況底下，我哋成日都會問自己，其實呢8% 嘅朋友仔有幾多係真係可以用到我哋嘅服務呢？其實有好多朋友仔都冇用到我哋嘅社會服務，原因有好多，可能佢哋唔係好熟悉我哋嘅社會服務，佢哋可以好好咁樣為我哋成為一個嘅橋樑，咁就可以令到多元族裔嘅朋友好好咁樣使用我哋嘅服務啦。我自己嚟講就已經有一個好成功嘅經驗去聘請多元族裔嘅朋友。嚟緊政府都有講，會慢慢去開拓中東啦，同埋東盟嘅一啲嘅旅客。其實大家都可以試諗下，喺呢一啲嘅服務上面，或者喺呢一啲嘅機會上面，我哋點樣可以用到多元族裔朋友仔嘅呢一個嘅力量，去創造更加多嘅可能性。